鐵皮料茶樓，目標咧就係黃色皮嘅嘢咯，不斷咧咁樣新鮮咧整出嚟㗎。假期食呢啲啊，要排隊等9個字至1個鐘頭。Hello，文迪，今集要帶大家去飲茶。今次呢間酒樓咧係非常特別啊，喺香港咧都所剩無幾㗎啦。等我帶你哋去啦，跟我行啦！而家坐咗入嚟啦，好開心啊！我係有呢個出邊嘅位坐啊，因為我成日咧睇相就睇得多，因為原來佢係有入面嘅位，都好 full 咯呢個 lunch time，我要搭台啊！就係嚟咗新龍城茶樓啦。目標咧就係黃色皮嘅嘢咯，黃色皮嘅嘢咯。我哋出去睇食咩㗎？我哋冇 card 嘅。你幫你食有㗎？哦，係啊，我完全唔識規矩啊！你應該識㗎嘛？啊！哇，有咩推介啊？蝦餃、燒賣咯。啊好啊，雞米包咯。啊糯米包，糯米包。係啦，我哋執俾你咪得咯。哦係咁㗎。都話好啦，咁好，三籠先。三籠先翻埋位。哦，要翻埋位嘅，跟住我哋。我俾你。哇！佢就開張卡俾我哋啦，可以。依家覺得好似好阻訂咁樣，我哋。新鮮手工點心。哦，最期待就係呢個啦，黃色皮嘅嘢咯。而家好似好少地方有啦，係咪？我所以你冇做嘅，因為我太太中意食，所以我專登叫佢做嘅呢樣嘢。愛妻號啊，因為老婆想食，係咪好難整啊？佢唔係難整，麻煩咯。爺爺級點心啊！我記得我細個係冇特別中意食嘅，呢個我都係 book mark 咗好耐，我翻嚟幫襯。鵪鶉蛋燒賣，呢個係我細個嘅時候係覺得係啲好特別同埋比較貴價嘅燒賣嚟嘅。清淡啲我覺得佢呢個淡少少咯，不斷咧咁樣新鮮咧整出嚟㗎。呢個係仲係話保留咗佢咩掛雀籠嘅特色，但係點解好似今日見唔到人掛雀籠，冇人放雀啊而家？老闆話啲雀友通常一早6、7點到，如果想感受呢個特色就要早啲嚟啦。係咯，你中意食啊？唔知係咪都乾嘅？蝦餃幾好食？蝦餃入邊粒蝦幾好食？叔叔你咪成日過嚟㗎？係啊，都 OK 嘅呢度。你中意食咩點心啊？呢度？樣樣都食下咯。你都幫襯咗好多年。幾十年啦。以前我哋住上邊冇屋㗎嘛。而家上邊啊。我依家都搬走咗。我而家搬咗都翻嚟食。就係呢次試同搭台嘅人講嘢嘅。我有馬拉糕嘅，馬拉糕。唔該。耶！我想問你哋個包一碟係一個㗎？一碟3個。哦，一碟可以一個嗌。哇，好 flexible 喎，原來可以一個嗌。有啲人食唔到咁多喎，咪嗌多幾樣嘢食咯。幾好喎，真係可以咁樣嗌法，真係好嘢，一人一個我哋。唔知我哋今日嘅戰鬥力可以去到幾多咧？光真係好靚啊！沉醉於自己影得好靚嘅點心。有蛋黃啊！我而家就中意食大黃包，但係細個咧係食蓮蓉包大嘅。最要去香港都嗌蓮蓉包嘅。呢個蓮蓉整得幾好食，幾清甜。嚇？你好甜啊！得唔啱你添。咁你食我呢個蓮蓉包咯。呢度天氣好，真係幾熱。哇！呢度簡直可以展現佢嗰個茶寮嘅感覺啊！因為咧唔知食過幾多次啊，食過幾多得幾多。你係咪要試一個叉燒包？鳳爪唔該，同埋一個叉燒包。叉燒包冇人賣晒。賣晒！頭先就有，你一個靚女買晒24個啊！你想買24個叉燒包？我哋下次一定要過嚟食喎，買22包。哎呀，頭先仲見到㗎，仲要咩歌啊？你食24個叉燒包啫。4點開鋪你都唔理食，好入味喎！我覺得佢俾人哋嗰啲咧好似深色啲啊，佢比較結咯佢個汁。新龍城茶樓已經有超過60年嘅歷史㗎啦，
係牛池灣村鐵皮寮屋茶樓，佢哋堅持手工點心同埋早茶傳統。早係講緊清晨4點開門啊！我本身諗住4點鐘過嚟，但係應該起唔到身。我試過咧，喺隔離鋪頭打話俾我，起身啦，夠鐘啦，跟住就冇鞋買嘅，走跑落嚟，因為咧得你一個開檔啊嘛。哦，但咁多嘢，啲人已經坐喺度咯喎。我係等緊啦，飲緊茶啦。哎呀，好急好急！所以咧，而家校多個鬧鐘，校多鬧鐘。鐵皮寮屋茶樓喺50至60年代喺牛池灣、茶果嶺等等呢啲村落興起。其中一大特色係街坊可以喺度掛雀籠，但好多因為重建而結業。呢間就變成咗碩果僅存嘅代表啦。不過隨住牛池灣村重建，剩低嘅呢間都將會消失啦。你係咪專責煎糕？專炸煎糕唔係炸嗰支。唔係，其實你係咪負責？呢個糕咧，佢哋係堅持用明火嗰個煎爐㗎。而家冇人呢啲啦，攞啲。哇！特登訂做翻嚟㗎，要。少用嗰啲煎包唔好煎嘅。試糕我哋好有新年嘅感覺。哇！有啲熱啊，食呢個正常咯。我睇住多啲回口。我都好中意食馬蹄糕㗎。熱啊！馬蹄糕都同我哋差淡。係啊。邊啊嘛？係啊，邊啊？中間會硬啲啊嘛。係啊，中間嚟嘅都會。唔係啊，一個邊嚟㗎。唔係啊，一個中間嚟嘅咩？中間嚟呢個。但係佢頭先唔係有個邊邊？係咩？呢個位。嗰個都算中間。呢個最邊咧係包埋邊㗎。大家話啦，呢個叫馬拉糕究竟係屬於邊定係中間？煎腸。煎腸包咧，請你食啦。哇，超好食啊！多謝。叔叔話請我哋食腸粉啊！好，牛肉球一場嚟到，梗要食埋呢個啦。呢個係最賣得嘅4寶之一啦，牛肉球係好腍同埋好滑嘅牛肉，佢好似比出邊嗰啲腍啲咯，同埋好醬卜卜好大粒咯。叔叔私人請我哋食嘅煎腸粉，佢話要試下喎，呢度嘅名物，我哋 friend 咗啊！煎得好好食喎，呢個皮煎得好香口。你要睇下食唔食得中佢個葱同埋蝦米嗰部分咯。如果你食得中咧，就更加香。有呢個醒你啊，有蝦米啊，俾我俾你，多葱多蝦米。人哋請嘅嘢食係好味啲。假期食呢啲啊，要排隊等9個字至1個鐘頭。哇！你等食呢啲咧，最快都9個字至1個鐘。試下一個日本人專登攞本雜誌記，哇！呢個貴。係上咗嚟日本嗰啲雜誌，不過好細。哦。即係呢度有啲小炒咧，仲可以即係食海鮮啦，尤其是椒鹽海鮮係好出色嘅。咁咧，我上網見啲人即係推介係椒鹽鮑魚啦。原來咧，你係想食咩海鮮咧，係可以打電話俾佢哋咧，早一日就話哦，我聽日即係 book 台想食咩海鮮，佢就會幫你即日買新鮮嘅海鮮整咯。咁所以其實係有少少叫為你度身訂做啊！你想食咩海鮮，打俾佢哋就得㗎啦。跟住有呢啲咁嘅服務喎。下次嚟食椒鹽鮑魚我哋，下次食你嘅。呢度比我預期闊落同埋坐得舒服，好好陽光，點心味道正常不過不失啦。但勝在樣樣都大大件啊！老闆們仲好 nice 好好下添，夠晒風味，夠晒地道，真係要嚟體驗下。飲完茶啦，好開心啊！佢哋好熱情啊！我哋最後食咗170幾蚊，我覺得係合理價錢咯。係咪都食到好飽啊？好飽啊！係咁叫，係咁叫。但係可惜冇叉燒包啫。係咯，一定要過嚟食多次叉燒包喎。佢應該好似營業多1-2個月就，佢預計啦，可能1-2個月之後啦。咁好彩我哋都趕得切嚟試下佢，第一次見我哋 friend 咗啦已經。我一定要過嚟試下佢小菜啦咁樣。一齊啊，同埋要過嚟3點鐘影整點心。唔好 call 我啊，我未起身㗎。唔好瞓咯，啱啱唔使起身㗎，未瞓就得㗎啦。終於記得 like share comment，我哋下次再睇下香港人一定要做一次乜嘢咧？拜拜。